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惠州市網黃兆儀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巴士站啦，咁慢慢介紹下呢度嘅交通配套先啦。嗱，嗰度咧就係仁和衛城啦，咁即係一路樓咧就嗰度都有一個巴士站坐噶吓。咁嗱呢度咧就係大亞灣大道啦。咁嗱前少少就係呢度咧就係翡翠山啦，就係伊田啦。嗱嗰個紅色樓嗰個咧就係東部太陽灣啦、陽光花園啦吓，嗱呢兩邊咧都有西湖村同埋愛心巴士坐噶吓。咁而家我哋後邊呢個咧就係大亞灣即係西區第一小學啦。咁就係過一條馬路就係到翡翠山噶啦吓。咁嗱呢個東部陽光花園側邊咧就係萬達吓，萬達後邊咧就係東面市場噶啦。咁嗱我哋而家咧就嚟望一望呢度嘅巴士先啦。嗱呢度就係惠州火車站，咁呢個係西區第一小學，就係而家呢個站，總站就係濱海公園噶啦。咁呢個 K2快線，惠州火車站，咁都係經過我哋呢個西區第一小學，咁總站呢就係濱海公園噶啦。呢個就係三路車葉挺將軍紀念，咁就係經過我哋呢個西區第一小學。咁總站呢就係星漢小學。嗱呢度交通配套衣食住行係非常方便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先啦。嗱呢度就係小區嘅入戶大門啦。咁都要食多電啦。一出到嚟呢，呢邊呢一路馬路呢度就有一個巴士站嘅啦吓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嗱我哋而家呢到咗呢個屋苑啦，先望一望呢度嘅綠化先啦。嗱呢度綠化都幾 OK 噶吓，如果咪要搵池，要細蚊仔玩嗰啲滑滑梯吓，都要室內活動中心吓，要打嗰啲乒乓球羽毛球。咁佢就係咧5棟噶吓，但係咧佢要分1單元、2單元。佢總共戶數咧就係1160戶噶吓。2011年到2012年入伙。物業管理費咧係1.4蚊嘅吓，佢總層高咧就係16層到18層咁樣嘅吓。咁今日我哋嚟呢度介紹一套咧係3房全新裝修嘅吓，佢即係嗰個業主咧得閒就翻嚟住嗰隻吓，即係可以做到拎包入住，唔使執噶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嗱我哋而家上咗呢個單位啦。今日仁和衛城咧介紹一套就係2+1房吓。咁我哋慢慢介紹下先啦。嗱呢度咧就係佢嘅入戶大門啦吓，佢換咗一個口叉門，密碼鎖匙碌卡就係5合1嘅。佢係2厘4戶嘅吓。嗱呢個廚房咧都係好 OK 嘅，一個7自然採光非常 OK 嘅吓。咁呢邊咧就有一個細房啦吓，就係而家咧佢就係做咗一個電腦房啦吓，就係咁樣吓。咁嗱呢邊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屏風啦吓，啱啱全新裝修吓，佢就係即係得閒翻嚟住下咁樣嘅吓。基本上咧就唔使執，乜都用得到吓。咁呢個朝向咧，陽台嘅朝向咧都係朝南嘅吓。嗱正對住嘅咧就係大亞灣西區第一小學啦，呢度就係吓。咁嗰邊咧就係嗰個嗰度吓，就係嗰個萬達噶啦吓。咁呢邊呢個紅色樓呢度咧就係東部陽光花園啦。咁嗰度高路咧，嗰度咧就係無馬湖噶啦吓。咁呢邊咧就係中翠花城灣噶啦。咁呢度咧都有西湖村同埋愛心巴士坐噶啦。咁後邊咧呢度咧行過去少少吓，就係唔使一個字啦，就係呢度呢笪地方就係呢個紅色樓嗰度吓。呢個紅色樓呢度吓，成嗰啲即係嗰啲嗰度啦，就係嗰個西區嘅即係嗰度有一個東面市場吓，就係好大一個農貿市場噶啦吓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睡房區望一望先啦。
咁我哋先望一望呢個第二間房。嗱呢間房咧，佢都係擠咗個尾白個床啦。咁嗰邊咧一個七字形嘅窗啦。咁而家咧就未打開窗啦吓，就係咁樣吓。嗰啲採光都非常 OK 吓。咁呢邊咧嗱都係好闊綽，呢邊咧都仲係一個做咗一個櫃啦，一屋到頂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廁所先啦。咁嗱，呢個廁所其實可以做一個互現嘅夾斷㗎吓啦，大家都可以望得到吓。嗱，好似而家都得，咁樣都 OK 啊。咁都仲有一個窗啦，通風效果係非常 OK 嘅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呢個主人房先啦。嗱呢邊咧佢就係擠咗一個尾五嘅床啦，咁嗰邊咧都仲有一個窗下，咁冷氣機啲都配齊嘅。咁呢邊咧一個收納櫃啦吓，就係一屋到頂噶啦。咁成套房咧，我哋都望晒啦吓，佢呢套房咧就唔使執啦，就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啦吓。即係而家咧業主咧得閒就翻嚟住下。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先啦。嗱呢套房咧，我哋成套房都睇晒啦吓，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先啦。嗱呢套房咧就係86.44個平方吓，業主報價就55萬，首付就8萬蚊，月供咧就係1981蚊，貸款就47萬。嗱，大家覺得呢套房值唔值得入手呢？下底留言。如果呢套房感興趣咧，上可以用我微信同埋我哋包住保送嘅話，咁我哋呢集就係咁樣先啦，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